嘅第3日，我落咗呢個酒店樓下，打咗架車，依家去玩呢一個斜坡滑板。我頭先 call 車呢，就喺呢度落車啦。咁如果你哋要搭呢個巴士呢，就搭1001。但係我唔識搭，所以我會坐的士。今日就要開通呢一個釜山48個鐘嘅行程啦。咁咪10點鐘先開門嘅。咁我哋喺度坐下，去下廁所，你去啦。咁陣間呢，我哋就要上呢一個類似纜車咁嘅物體呢，就要去玩滑板車啦。跟住呢，嗰個城堡呢，我估計應該係樂天世界。咁陣間都會去玩嘅。咁咪10點鐘先開門啦，所以我哋等一等先。疑似冇乜人，未夠鐘。咁我成功用咗呢個釜山券，釜山48嗰個 pass 呢，就換咗2張飛啦。依家呢，就換頭盔，人山人海。咁依家呢，正式計時啦，我個釜山 pass。正式10點鐘呢就開始啦。爸爸呢就攞咗個頭盔俾我。依家呢又落雨啦，釜山真係好乞人憎，又落雨啦。哇，好大滴喎啲雨。勁黑仔咯，一嘟咗嗰張，攞咗張飛，一攞咗張飛呢，即刻大雨，超大雨，要開遮。哦，啲人有雨褸喎，我哋有冇攞雨褸呢？我就係諗住唔落雨先至嚟，點知呢就勁大雨。經過身體往後，極度趕啊！哇，極度趕啦！哎呀，冇攞啊嘛！哇！個天咁靚都落雨啊！係啊，好凍啊！哇，好凍啊！落雨啊！呢濕晒啊！呢度啲嘢。釜山黑仔油，冇人唔落雨啊！最大係今日添，仲要。明明今日個新聞話係0% 㗎。冇得信。算啦，玩呢個都值啊！就咁上呢個，我哋沿路落返嚟都值啊！明明釜山天氣話今日係0% 落雨，結果就濕晒，濕到呢，每日都咁黑，沒有最黑，只有更黑。大雨到呢，依家去廁所揈一揈，不過都叫做玩到咯。即係而家陣間去行雷呢，有機會係玩唔到嗰啲人，咁我都叫做少少好彩啦。但係我唔知陣間去邊好喎，因為呢樂天世界你咁大雨都冇心情行啦，去露天㗎，所以我諗住唔去啦。多少少呢，喺呢個釜山度 book 車呢，好方便嘅。咁呢有2個 apps 啦，一個 apps 呢就係呢一個 KY 啦。咁但係呢，佢就冇得俾我用卡去俾錢啦，即係 Wow Pass 或者現金，咁一定要扣我信用卡啊、支付寶嗰啲。咁頭先呢，就扣咗個港紙啊，勁肉赤啦，我阿爸出錢㗎嘛，韓幣。咁點知呢，就冇得用啦。咁咧而家呢，我就用呢個 Uber 呢，咁就可以呢，俾現金或者俾嗰張 Wow Pass， 咁就好啲咯。咁就阿爸俾錢咯，係。如果你哋有即係冇咁多韓幣起身啊，你可以用信用卡啊嗰啲呢，咁就2個 app 都得嘅。咁但係如果一定要用現金呢，咁就要用翻 Uber， 咁就到站俾錢咯。哇！咩事啊？呢度落雨濕濕，我哋嚟到呢個塔啦。邊度排隊呢？請問？黑仔到極點，入都入唔到。哇！好黑仔喎，得返香港啦，不如。
點解咁黑仔嘅咧？咁我哋咧又改行程啦，依家去呢個 Spa-Land 啦。入到嚟嘅環境就係咁啦，跟住我要去攞張票，陣間就慢慢上去睇下啦。我哋擺低咗對鞋仔之後咧，就嚟呢度攞衫啦。呢度攞跟住咧，我哋就係啦，要換衫啦，攬喺嗰度。呢度係露天浸腳，但係好大雨，咁我哋又唔玩啦。呢度咧就係教點樣接一個牛角筋、羊角筋。我哋嚟食杯麵啦，自己煮。喺呢度買麵咧就可以包埋一個水。邊隻蛋啊？好啊好啊，要盒蛋。開拉麵咧有個位嘅，你唔可以喺呢個配料區度開。拉麵開。成日都嚟韓國食拉麵我哋。即係一陣間仲要夾。我哋仲買咗隻蛋，陣間蒸先至食啦。唔熟咪冇啊，瀨嘢啊唔食。咁我哋擺喺度。大家唔好唔記得攞芝士。跟住點啊？你自己嚟？自己煮啦，煮緊㗎啦。煮緊啊？係啊。咁就煮好啦，啲配料係好似完全都唔熟㗎，不過是但啦。撈下撈下就熱㗎啦。望住個海景食嘢，呢個位先好啊！有啲配菜。我哋咧都係忍唔住，都係要行出呢一個戶外浸腳，仲係落緊雨。係咯。啲水暖㗎。凍。嚇！啲水好熱喎。啲水熱㗎。我仲以為凍水啊！我話浸。出煙㗎。係咯，我話浸雨水有鬼用。溫泉蛋，好硬，30度。終於可以天晴啦！大家望下，幾多海鷗。原來沙灘行到盡頭就係呢個塔㗎啦。如果喺酒店行過嚟就唔使搭車啦。我哋終於可以入去啦，睇下成唔成功先。就速攞票。我哋搭 lift 啊，幾多樓啊？應該又係100樓嗰啲咯。呢度係100樓啊！真係錯有錯嘅，雖然朝早講晒粗口，不過而家睇仲靚啦，有海灘，有啲畫啦，有啲藝術品啦。成片都係海景啊！
到呢度都係海嚟㗎。好似都唔係好睇到嗰種震撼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！哇！條樓梯落咗嚟之後，就係一個休息室，有間餐廳同有間 coffee shop。呢度好靚。阿爸話呢度好靚，入唔入得嘅呢？快展現佢啲好廢嘅影相技術，我唯有配合佢啦。唉，跟住呢度就係戶外嘅影相區啦。哇，擒上去喎要，唔可以坐，唔可以踩㗎。Well，哇，好涼啊！呢度可以食住嘢，望住個海景，好靚啊！呢度可以有個瞭望鏡 ，X the sky。呢度就望返高樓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度。如果要食嘢呢，就可以喺呢一層醫圖啦。跟住呢度就係賣精品嘅。呢度樓梯上去就係 Starbucks 啦。咁你哋可以呢，喺呢個高空度嘆杯咖啡。呢度仲有啲休憩嘅位置。呢度嘅環境真係好靚。好寫意，我而家坐咗喺把遮下面。我唔知點解行咗入去一個展覽入面，佢喺嗰個商品店入面有一個畫展啊！阿爸問係咪啲博物館啲畫俾人偷咗嚟？唔識分㗎，佢咩畫都唔識分啊！哇，會變㗎呢個，睇下，係咪啊？嗱，褪左褪右。我哋而家離開啦，嚟到呢一個坐大飛嘅入口。如果你搭的士呢，會喺門口落啦。跟住呢，我哋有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喺嗰個窿啦，嗰個窿係洗手間啦。跟住呢度呢，就要去碼頭啦。咁我揀嗰架快艇呢，就係要去4號嘅。咁如果你有參加嗰個 tour 喺 IG 度 book 咗嘅話呢，咁其實去 IG 會有條片呢，教你點樣行嘅。咁呢，我老豆已經見到4號咯喎。哦，睇翻個距離好近㗎咋。喺呢個就係嗰個的士站道嗰個位啦，跟住穿過咗嗰個叫咩呢？總之個建築啦，跟住一路行，跟住行到嚟呢度呢。咁然後呢，我喺呢個4號月台啊，唔係4號乜嘢叫船？4號碼頭，4號碼頭等啦。入面呢，大家見面到好多快艇啊，好期待啦！陣間，哎呀，開始落雨啦又。
勁黑仔咯，又落雨啦。幾大雨，分分鐘冇得坐船。點解唔上嗰部啊？兩部咯，太多人咯。你影相啊，坐上嚟啊！落雨睇煙花啦！哇！哇！成浸玻璃。哇！嚟咗船頭影夜景，我一嚟就好多人都嚟啦。呢架船呢，因為今日落雨啊，頭先去到中段呢，超級大浪，跟住我哋好似玩緊啲機動遊戲咁啊！一坐呢，就啷嚟啷去，跟住我哋着住雨褸呢，有跣喎，跟住隔離嗰啲女仔又跣過嚟喎，跟住我又跣過去喎，勁好笑咯！我哋風吹雨打，日曬雨淋，終於病咗啦，所以唯有去返呢一個酒店，好慘咁樣食便利店啦。唉，呢個釜山之旅真係黑仔到痹，人都病埋啦，食多啲嘢啦，唯有食埋啲劣質嘢。